之前答應咗你哋話會同大家介紹一下我平時食啲乜嘢，係點樣食法嘅。咁今日咧我就諗咗一道菜式咧，係我自己好中意嘅。佢係羊肚菌、花菇炆白蘿蔔。咁佢係咩嚟嘅咧？其實咧就係好似一啲叫做盤菜嘅嘢咯。平時食就叫做咩啊？嗰啲叫做鮑魚炆鵝掌咁上下嘅汁。嗱，我就會用一個素嘅蠔油啦。有一啲有機嘅豉油啦，同埋鹽啦。咁當中亦都有其他材料喎，就係我好中意嘅呢個鮮腐竹，係急凍嘅鮮腐竹。咁個鮮腐竹係咩意思咧？就係冇經過油炸嘅，佢係新鮮跟住急凍咗佢嘅。同埋一啲洋葱啦，好有營養嘅洋葱啦。我成日都講話你點樣堅持做到食植物性嘅植物，植物性食物啊，素食算啦。我成日都講啦，要堅持素食，你最緊要整得好味同埋好精彩嘅菜式。而家整俾大家睇下。首先我哋要裝啲熱水啦，因為嗰啲花菇咧同埋嗰啲羊肚菌咧都係要浸啲熱水先嘅，將佢浸開佢先。我哋裝咗啲溫水之後咧，因為咧嗰啲花菇同埋羊肚菌都要浸嘅。咁呢啲花菇咧大概係要浸佢5、6個鐘啦。花菇係含有維生素、纖維、麥角固醇、鎂同埋9種氨基酸。係有助於增強免疫能力同埋改善心臟健康嘅喎。咁羊肚菌就快啲嘅，半個鐘頭至1個鐘就得㗎啦。咁所以咧，你要浸嗰啲嘢咧，就最好早一晚浸定佢，等佢發好咗之後咧，咁你擺返雪櫃雪住先，第二日咧拎翻出嚟一用咧就方便好多咯。羊肚菌含有豐富嘅蛋白質、纖維、維生素、礦物質、碳水化合物同埋脂肪含量好低嘅。特別嘅係羊肚菌比起其他嘅菇類含有更高嘅鉀同埋砷。咁之後我哋就可以切定啲嘢啦。咁蘿蔔梗係要批皮啦，咁我哋批咗個皮先。而蘿蔔就含有鎂、鈣、鉀、維生素 C、維生素 B9 葉酸。蘿蔔係一個好好嘅抗氧化劑嚟嘅，仲可能有助於降低血糖水平添。咁同埋咧就因人而異啦，你中意佢咩形狀？我就中意咧佢入味啲咧，有啲咬口咧。陣間咧我就會將佢切成呢個類似三角形一嚿嚿之炆蘿蔔嗰啲咁咯，啲味道就會索咗入去，同埋你咬起上嚟嘅時候咧，嗰個口感就會好啲。好，係咪一邊先？我開頭唔識煮嘢嗰陣時咧，切嘢成日攞把刀好危險嘅嚇，咁手指咧就唔好咁樣擺啦，就收埋咁樣樣，咁個刀柄咧就咁樣黐住佢，咁就永遠都唔會切到自己隻手啦。咁我將佢切成啲三角咧，就將個蘿蔔不停咁樣轉咯。嗱，切完一下就將佢轉，切完一下就將佢轉，因為唔好切得太細嚿，切得太細嚿咧，佢好容易散嘅，但係太大你又好難入個口度食咯。咁啊，適中就好啦。然後就可以切洋葱啦。洋葱我都係會將佢切成咁樣三角形咁樣嘅，真係會喊。哇！唞一唞先唔得，熄咗機先。哇！頭先點解停咗咧？因為切洋葱嗰陣時咧，攻到隻眼咧，紅晒又流眼水。如果拍戲喊唔出咧，呢個方法真係幾好啊！但係其實切洋葱有方法唔係咁樣嘅。咁但係我今日要 show 俾大家睇，變咗一定要對住鏡頭。其實切洋葱你可以喺水入邊切咧，就唔會攻到隻眼。咁同埋咧，我喺日本餐廳嗰陣時咧，嗰啲師傅話俾我聽，仲有咩方法咧？其實好簡單，好簡單。只要你把刀夠利咧，佢就唔會攻到隻眼嘅，因為你切落去嗰陣時咧，佢就唔會產生咁多嗰啲嘢擠出嚟咯，咁就唔會攻到隻眼嘅啦。但係好難揾到啲好利嘅刀咯。咁但係同埋啲刀咧用到咁上下咧，你又要磨噶嘛。其實咧就唔使切到好規則嘅，因為咧我嗰個蘿蔔都唔係好規則噶嘛。又開始好有感情啦！請問大家有冇一啲好鋒利嘅刀可以介紹俾我呢？而腐竹我哋解咗凍之後咧，就可以慢慢搣開佢，跟住就將佢洗乾淨。好啦，切埋嗰個鮮腐竹。咁啊，鮮腐竹其實咧就唔使咁快嘅。你洗完之後咧，
就切好佢之後咧，就擺喺度，差唔多最後嘅時候先落嘅。腐竹我就唔建議切咁細塊啦，因為好容易散嘅。之後就要洗埋啲羊肚菌啦，羊肚菌一定要洗乾淨喎，因為有啲沙泥可能喺入邊嘅。我就會切咗個頭先啦，跟住將佢剪開佢，然之後再洗乾淨，跟住我就會將佢切成幾塊咯，就因人而異，你中意食幾大塊啦，但係都唔建議太細塊嘅。冬菇丁我就會切咗佢嘅，但係呢個冬菇丁我曾經喺一啲素食餐廳呢，佢利用佢攞嚟做其他菜式喎。佢哋做咗個孜然羊肉，將佢整成好似絲咁，又幾有肉嘅口感嘅。水滾啊，我哋可以將啲花菇呢就落埋落去，之後再加1羹糖。我哋需要冚蓋半個鐘頭嘅喎。好啦，我哋差唔多加埋其他嘢落去。我哋落啲蒜頭先啦，切碎咗嗰啲，跟住洋葱，落埋啲蘿蔔落去啦。跟住我哋落埋嗰啲調味料鹽啦、豉油啦，同埋啲素嘅蠔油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又可以冚住個蓋，等佢啲時間，大概1個鐘啦。1 hour later， 差唔多時間啦，而家落埋啲羊肚菌落去。再要擺15分鐘嘅，要熬佢嘅，所以咧需要嘅時間係比較長啲嘅。最好提早準備咗，跟住整好咗晚飯嘅時候食咯。好啦，差唔多啦，我哋要落埋嗰啲腐竹落去啦。有幾樣唔同嘅嘢喺入邊啦，咁跟住咧有唔同嘅味道咯。好啦，差唔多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又埋埋個芡。咁我哋咧就會用一啲粟米粉去埋芡嘅。咁我已經加咗啲粟米粉同埋一啲水加咗落去啦。咁啊，等佢個汁可以結啲嘅。嗱，埋完個芡之後收嘅汁咧，哇，已經好香啦！我哋可以食得噶啦。好，上碟，係咪真係好有盤菜嘅感覺咧？其實味道都係好好噶，佢真係。我而家試一試先，好夠味。呢個真係一個我好中意嘅菜式嚟嘅，但係第一次教大家煮就好似有啲複雜咁嗬，因為佢需要比較長時間嘅，好似頭先咁啦。嗰啲羊肚菌同冬菇都需要浸咗先啦，每一道都要焗好耐嘅時間，咁所以係需要個時間同埋工序係比較長啲，但係佢又唔係話太複雜嘅，即係將啲嘢切晒擺晒落去咁就咁就得噶啦。其實咁所以咧，我就覺得下一次咧，我係應該要介紹一個簡單啲嘅菜式俾你哋。